今晚凌晨一点你会做咩？有好嘅肝就可以睇嘢啲咯。大家好，我系黎海山，收云飞啊。咁一於就咁行事啦，啊！你咧今日擔正大旗啊，有咩感想啊？講俾大家聽。好攰啊！實在太冷酷啦！有得做卡拉 OK 咧，係完全係。不是我的想象里面的东西的。梁家树先生呢，我是零个知道他是监制什么戏，他有几劲，什么都不知道，总之知道他是监制。然后今次呢我就嘿，监制你好，我是黎海山，我什么都肯做的，真是告诉你，他会开一个 sitcom， 就想着找你，就是做其中一個主要的角色，就是卡拉屋企啦。咩啫？唔知大家認為行唔行得通呢？你越聰明啊！咁一於就咁行事啦，但係後來我才知道呢件事係唔容易噶，佢哋要過會噶，會上就有人問啦。點解唔係梅小慧呢？我同小慧冇嘢㗎嚇，咁我亦都好理解點解佢咁問嘅，因為小慧就係收視嘅保證啦。佢嗰個馬少係好成功㗎，佢做戲做得好好，個 timing 係真係好好㗎。咁佢哋咁樣問都係好正常㗎，我會覺得。咁但係佢哋話咁佢啱啱先做一個，咁又做一個又係做二妹，咁件事有啲怪咧。咁我就唉，真係。咁我聽到話，唉，真係原來係因為咁樣好彩啫。對唔住，未完啊，仲再問，咁點解唔係蘭子呢？咁咧，我就係聽到呢度啫。咁最後點解唔係蘭子呢？我真係唔知道。可能佢哋會覺得一個戲裏面唔需要咁多靚女咯，有婉華一個就夠啦。咁第二個咧係唔可以太靚女噶。咁可能係咁都唔定咯。咁所以就。幾經辛苦啦，咁終於我都有機會係做到呢一個卡拉屋企噶。喂，行樓梯啦，好唔好？讓下讓下啦，唔好再出個肚啊！是一个很疯狂的一个处境劇，当初是先行温情先的，你很难遇到一班人呢是同时呢都是有些想法是比较相近，譬如是全部呢都是会觉得其实呢是暗暗地去讽刺那些人见钱开眼，但就全部人，咁我哋都見錢開眼，咁好笑咯。咁然後咧就全部人都好怕蝕底啊。喺當中喺個家庭裏面，你算住我算住你，但其實咧唔係嗰啲好奸狡嗰啲算住，係即係其實個 loving 係存在，但係亦都會有呢啲咁樣嘅 elements 擺咗喺裏面嘅時候咧，出嚟咪好笑咯。即係有好多亦都係我哋加插落去嘅。咁同埋有陣時咧係一個互動嘅，即係如果有啲演員夠瘋狂咧，你就能夠刺激到啲編劇咩都夠膽做。咁個導演又會越嚟越大膽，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到今時今日都仲會講翻起，就係其中有一集啦，我哋係挑戰一 shot 落嘅。嗰時咧係個場景啦，咁呢個係我哋皇家啦，咁然後咧阿泰臣表哥同埋肥舅父就住隔離，咁其實個場景都係咁嘅，中間隔咗道門咁樣，咁然後咧。
仲要唔係純粹旅行嚟行，唔好睇噶嘛，因為你要兼顧埋，唔係淨係要做一個實驗，你係要嗰集都仲要好睇，咁所以咧就揾咗好多即係其他嘅演員，好似係應該如果我冇記錯咧，係應該講咧係有一啲親戚嚟探我哋嘅，咁所以咧就要咁啊，應該係要唔知又匿去呢邊又躲去嗰邊，咁啊兩邊咁樣就走嚟走去啊咁，咁你諗下要一 shot 落，即係要排得好精準，咁我哋咧係花咗好多時間去排好曬啲戲，咁然後就拍啦，即係咁，咁所以。即係你問我，我又會覺得好開心嘅，就係喺卡拉屋企裏面，我哋係試咗好多，同埋係好有機性，同埋係點講咧？你好難得台前幕後，咁其實咁先叫打成一片啊嘛，唔係話大家一齊出嚟去唱 K 叫打成一片嘛，係一種互相刺激，而演員咧每一日自己都喺度諗緊。我自己的角色怎樣能夠為到這個戲是可以加分呢，當然我們是不是朝著說要很高收視那個這樣的想法這樣去的，但是當那個回報來到了，還有就是當我想是很多就是他們重播完一次又一次如果我教到鬧鐘起身，那我看到那我會想夠鐘了，看電視看看今集講乜先，因為我都唔記得咗啊，我睇下講乜先咯，係咯。阿太，女人係真係麻煩咧，唯女子與小人難兩也，識字頭上一把刀啊！即係嗌阿飛啦，嗌醒阿飛啦，嚟，嗌醒阿飛啦，拖佢走啦，拖佢走，阿芬芬你咬醒阿飛啦，咬佢啦。如果我冇記錯咧，就係阿振宇只狗啦，咁然後跟住咧就拍戲的時候咧，佢哋時不時都會帶阿派派翻嚟嘅，咁我哋咧就會去同佢玩咯。我咧係好中意嗰啲動物咧，即係搣佢嘅咧，即係佢好多嗰啲皮咧，明明搣下佢，咁我覺得好好玩嘅。咁之後派派係點咧，我就唔知啦。咁不過咧，我就知道咧，而家咧係阿鄭敬基啦，咁佢應該係養咗只狗，就唔係沙皮狗嚟嘅。咁但係佢都改佢名做派派咯。鋭哥啦嚇，咁佢咧就同我講就係話，海山啊，即係而家呢度咧嚇，就我哋要做教育節目嚇，咁啊你咧就最啱啦，傾上個堂，咁就問每一個同學第時係想做乜嘢噶，咁我咧就係我話我中意做管理噶，關於藝術，其實所謂咩叫做肥肥嗰啲咧，就係歡樂今宵，好想做噶喎，細個嘅時候，敏兒啦同埋智叔啦係好 nice， 真係好多謝敏兒咯。咁佢咧係送咗一件晚裝俾我嘅，嗯，我著咗好多次㗎。